咁咧，我就会头先提到啦。咁我今日嘅 topic 咧就系希望可以保障到大家 defending against cybersecurity threats。咁就事不宜迟，正开始啦，啱啱做咗开场白啦。咁望呢个 ransomware 案件啦，即系假设个学校唔觉意中咗彩嘅话，一个机构啦，咁就会入侵咗。而一个比较近期啲嘅案件咧，就放咗出嚟。咁当中咧，其实三单嘅电话放低度嘅话咧，其实都上晒报纸嘅，所以我喺度开喺度同大家去 share，我开埋个名都仲可以，因为上晒报纸啲公开资料嚟嘅。咁系想话俾大家听一样嘢咧，就系、是、有学校机构啦，有 HomeView 喺度啦，咁如果自己学校嘅 member 嘅 sales key 做得好过 HomeView 嘅，我谂应该冇人去会够胆去讲呢样嘢啦，因为即系 HomeView 佢入边有啲。都好非常之强、好专嘅 AIT 同事里边，亦都有啲有啲我哋啲同事好多都系读紧 master 啊，里边喺度学紧咁样，系非常强嘅。但系咧，我联想到 Hong Kong U 系一个好大嘅城镇，城镇里边咧有唔同嘅 faculties 啦，又跟住 faculties 里边有分咗好多唔同嘅 departments 啦，可能有埋有啲 hall 啊咁样，佢哋有好多唔同嘅资产里边嘅。咁其中个窿就打入去啦。咁当其时就系、是、佢个教育学院。而令到好多嘅学生嘅资料，头先我提到啦，好敏感嘅资料就被黑客攞走咗，然之后咧再继而勒索佢啲 ransomware 啦，即系勒索翻佢啲钱啊、啲 coin 啊咁样。咁当中又有立法局啦、诺斯伍啦，都系当中一啲三单入边有两宗都系我嘅对去法调查嘅。咁而家讲出嘅一样嘢，呢个 link 系上次问我嘅，咁我觉得好好，继续用翻落去。但大家喺网上新闻见到嘅案件里边咧，其实系冰山一角嚟嘅，系冰山一角。我每天或者我每个月去调查案件、接单案件咧，系远远超出大家网上面见到嘅。大概我每10宗案件里边咧，可能有一宗会上咗报纸。大概大家可以谂下个概念，可能差唔多咁样，甚至乎一宗都冇嘅。所以好多系发生紧，而我。所有嘅学校 case 啊，除咗 Hong Kong U，其他嘅中学、小学甚至乎幼稚园咧，我暂时未见到一宗系上咗报，但系好多不断发生紧。以上头先林校长提到啊，上一次嘅讲座里边咧，有间学校嘅室友都讲啦，就系、是、哇呢年我嗰间学校就系中咗嗰个 ransomware attack 咁样。咁今日咧，所以就都好感谢大家嚟。咁希望今日嘅信息第一样嘢话俾大家听咧，就系、是。网络世界嘅风险咧，系不断咁发生紧，而大家新闻见到里边咧，可能间唔中提醒到你系，可能要加强自己网络保安，但实际上面咧，发生嘅案件系远比大家想象到或者见到嘅更加多嘅。咁啊，即刻入戏啦，讲一讲究竟佢点样去攻入你哋大家，即系攻入去啲机构里边，或者有机会都系点样去打入去咧？从我哋见到案件里边。咁其中一个就系 email 啦，email 嚟入侵。咁可能简单举一啲例子，有个机构办系教育局 send 个 email 俾大家，就话有啲嘅 update。大家正常见到嗰个 domain 又差唔多，又 update 又好类似，就真系好唔觉意揿咗入去噶啦。一个 email 嘅 compromise 啦。咁我想象系咩咧？即系当我一个有 malware 嚟嘅 email 去咗。一位嘅教职员打开咗嘅时候咧，咁嗰部电脑咧就有机会受感染之后咧，就变咗佢一个叫做 botnet 啦，或者系佢中咗 ransomware。简单嚟讲就受到 hacker 嘅控制，可以透过部机咧再去进而咧做一个大嘅扩展。我头先有提到啦，你仲要即系啲学校仲要资产咩咧？就可能啲嘅 file server 咁样就会跳过去另外一啲嘅重要资产里边啦。咁其中有嘅机会系 email 啦。另外第二样嘢就系讲 internet facing 个 applications 啊，就头先我一开始嘅时候咧，头先林校长有提到嗰样嘅 attack service management 啊，就系有啲咩资产暴露咗喺网络世界，而唔应该俾黑客见到而摆咗落去咧。我头先提到啲 case 咧，就系、是、我见到一个 Microsoft 嘅 SQL Server 系放出嚟嘅，一个 SQL Server，佢啲 SQL Server 咧。系正常应该唔应该俾外间见到有一个 database 咧系放咗出嚟嘅，但系咧我哋后面做翻 attack service management 嘅时候咧，就见到佢开住咗。咁开住意味住啲咩啊？
佢就一个正常坊间嘅人咧，我当一个攻击者咧 ，attacker 或者一个我当一普通一个浏览者又好啦，打咗佢个个 IP address， 连埋嗰个嘅啱嘅 port number 咧，再去试个 password 就搞掂噶啦，已经。基本上大家有啲应该啲同事有啲同工系读数学或者啲 stack 嘅概念啦。如果做一个密码去爆破嘅话咧，基本上系概率嘅问题嚟嘅，时间性嘅啫。而好多时候咧，我哋见到密码都系唔会去太复杂嘅。咁基本上时间问题咧，就会俾 attacker 攞到个 password， 攞完之后咧就去再去其他网资产里面做一啲嘅攻击啦。第三个咧就系啲漏洞啦。咁阵间就多啲案例咧，我今日准备咗三宗嘅案例咧，系去同大家去再去做啲分享嘅，希望咧系从案例里面去学习嘅。咁一啲嘅漏洞系咩咧？就系通常你见到比较多啲喺一啲小型嘅机构啦、中小型机构或者学校里面发生咧，就系可能透过一啲正正就系冇 update 到、冇 patch 到一啲嘅 software， 例如你哋本身学校嘅网站啦。我就相信而家每一间学校都会有你自己网站啦。有冇人够胆讲到而家我间学校嘅网站就一定系 update 咗、有 patch 到、有一个好 regular 嘅 update 嘅 process 噶？有冇够胆讲啊？老友都几好，即系都希望可以更加大家一齐向你学习下。咁我哋见到咧，后边见到咧，好多学校或者好多机构咧，系冇一个定期定候，或者唔会有一个 I T 嘅同事啦、I T 老师或者 I T 嘅 technician 都好进行定期 update 嘅。咁如果有嘅时候，代表咩住咧？就系、是、个网站里边啦，有啲嘅程式已经系过咗时咯。咁点解会要需要 update 啊？就系、是、正正就系开发商见到一个 hacker 本身有道锁喺度嘅，你就系见到嗰道锁咧，个攻击者咧有机会可以开到啦，所以你就 update 将把锁转做劲啲嘅锁啦。嗰、那个大概个 concept 可以大家咁样理解咯。所以大家千祈唔好睇少咗 update 嘅重要性啦。咁我先嚟咧讲第一宗嘅 case 嘅分享啦。通常一间小型嘅机构。嗱，我三单里边咧，我就冇话特别点咩乜嘢学校或者咩嘅，但系总之有啲小型嘅，即系中小型比较啱大家，中小型机构。咁就佢好多时咧，因为学校都冇自己嘅员工去装自己嘅 infrastructures 啦，好多时揾咗外判商去同你去做啦，啲 contractor 啦，好多时做法都系咁样嘅。咁揾完之后咧，做完之后咧，咁 contractor 咧有好多时候咧方便佢自己维护啊嘛，方便自己维护咧，佢就会系开咗一啲嘅我叫地洞啦，开地洞吓，正常咧就俾个 contractor 嘅人咧就去入去嘅，即系个 authorized contractor 可以入去帮佢做啲 management 嘅。咁啊，透过呢单案件里边就透过 VPN 里边咧系去入去嘅。咁点嚟讲咧，就个 contractor 既然喺网络世界里见到嘅时候咧，咁另一边厢黑客咧亦都可以见到呢个嘅地方。咁啊，发生嘅情况咧就系、是。因为个 contractors 佢所使用过喺个 VPN 嘅登入咧，而又用一啲好弱嘅密码，咁呢单案件里边咧就系、是、纯粹系爆破嘅啫，攞咗佢个 username 啦，攞埋个 password， 个 password 就系基本上试咯，喺网络里边我开住部电脑一段时间，一个密码如果唔太耐嘅话，而家入埋 GPU 嘅咧更加快 ，crack 嘅速度更加快，咁就成功去入侵咗啦。佢入边嘅一啲嘅 servers 啦，连埋佢嘅 NAS 啦，都系受攻击，系被 delete 咗 ，NAS 入边被 delete 咗添。咁我而家相信，见到嗰啲学校机构有好多时都中用 NAS 嘅。我讲案件啦，就系头先提到我嘅第三个，关于一啲嘅漏洞啦，关于漏洞啦，而嗰一站系有机构咧去用一啲嘅。用到 40G 嘅 firewall 已经唔错啦，即系嗰间机构用到一个嘅防火墙，但系防火墙里边咧，头先我提到啦，防火墙嚟联想到一栋好强嘅钢闸，非常之犀利又稳固嘅，而买嘅时候咧都系好贵嘅，系靓嘢嚟嘅，唔错嘅，系我哋机构都用紧嘅。但系咧，即系另一边厢嘅时候咧，随住一个 IT 嘅一个科技嘅增长啦，同埋咧另一边厢咧。慢慢時間上面就會
發生嘅時候咧，就會佢有啲漏洞會出現咗啦。咁漏洞出現咗嘅時候，就一定要去補救啦。咁、那個機構嗰陣時咧，就係冇做補救。咁、那個 attacker 就透過咗一個防火牆其中嘅漏洞咧，就成功攞到佢個 credential 出嚟，而透過咁樣去進入咗學校嘅 internet 裏邊。大家聯想到咧，hacker 當佢入咗個 internet 嘅時候咧，就係、你想象到好似有一個爆竊犯，一個隱形嘅爆竊犯。成功通過咗你學校門口嘅保安入咗間學校裏邊，但係如果你本身冇啲裝置去探測佢咧，基本上冇人見到呢個爆竊犯喺度，佢就可以周圍去走，去揾你哋仲有資產啊，如果揾到嘅時候就會偷走佢啊，偷完之後咧就去再去加密去勒索咁樣咯，係咯，用一個嘅 concept 去聯想咯。咁最後做到咩？就令到呢單嘅就係 encryption 嚟嘅。偷咗資產，偷咗 data， 再進行加密。頭先係話一個好重要第一樣嘢啦，頭先不斷咁強調，大家千祈唔好覺得被睇小 update 嘅重要性 ，update 係非常非常重要嘅。不論你家中用緊嘅電腦又好，你嘅手機都好，你嘅 software 都記住 keep 住，大家要去最好 set 個自動 update 啦。如果冇 update 嘅話，你一定要有個同事係負責呢樣嘢啦。另外啦，就係、一個叫 comprehensive 嘅 security measures 啊，其中有提到講幾次嘅一個前期嘅功夫。會唔會首先有一個嘅專業嘅人啦，或者 IT 同事好，或者揾外間嘅專業嘅公司幫手都好，睇一睇學校嘅環境有冇一啲嘅 loophole 喺度，有冇 loophole 喺度？我印象中咧，教育局應該有嘅，大家喺學校嘅教育界應該會熟悉啲啊。教育局都有啲咁嘅 added service mention 可以提供到俾大家嘅，大家可以 explore 一下。第三單嘅案件咧，就係關於。網站啦，跟網站嗰度啦。咁好多每間學校咧，而家基本上咧，就每間學校或者每一個嘅公司啊組織咧，即係一定會有你自己嘅網站喺度啦。咁網站簡單講，而好多時候擺咗網站嗰度，咁嗰個 server 咧，可能係喺公司裏邊或者學校裏邊 man 翻嗰個 server 嘅時候咧，佢就會同翻自己嘅公司嘅其他嘅 file servers 啊，或者其他嘅重要啲產品嘅連結喎。咁佢變咗個窗口啦。整個窗口，咁而入邊當中如果係冇 patch 嘅咧，咁就好危險啦。咁呢個嘅案件裏邊咧，見到個 domain 係 .hk 啦，都係一啲喺香港裏邊係發生嘅一個嘅案件嚟嘅。佢甚至乎將佢將即係有嗰啲冇做好一個 assessment， 冇做好一個 update patching， 令到佢自己嘅 wood 都擺埋出嚟咁樣，跟住會令到 attacker 機會 exploit 咗佢啦。咁都知道咧，中小企同埋學校啦，其實你哋有好多嘅限制喺度嘅，即係其中一個就係嗰個 budget 好少，你人手都好少。我做嗰單嘅案件咧都幾誇張噶，我喺七月嘅時候做嗰單港島區嘅一間小學嘅案件咧，當間學校去報案嘅時候啦，咁我就即係即刻做 inquiry 啦，我哋。咁我哋發現咧，個 IT 嘅老師咧，就兩日，即係唯一一個應該冇 IT 老師，唯一嘅 IT 員工咧，喺兩日之後就 last day 啦。唯一嘅 IT 員工，咁發生咩事咧？如果個 IT 員工佢嚟，基本上最熟嗰個係佢嘅。如果佢嚟咗職之後咧，就跟間學校就冇人去幫手，個校長都好 panic， 校長都望住，哇呢度點算啊？點搞好啊？咁樣，咁就即刻諗辦法先講一樣咧，救咗火先啦。咁啊，我哋即刻就捉住嗰、那個趁佢未離職前，就捉住個 IT 員工去做一啲嘅處理啦。咁知道需要理解明白大家嗰個嘅資源好少，非常之少。咁另外咧就。你又冇一個可能，大家又冇一個即叫專業嘅知識，或者一啲嘅工具去幫手啦。咁而喺個 cybersecurity 裏邊咧，即係第一步咧，你 aware 到重要性已經有一個好重要嘅跳躍啦。第二步裏邊咧，你 aware 到之後咧，究竟係咪你將個 cybersecurity 放得太高？因為始終都係要 cost 嚟，咁大家就要即係再做好多嘅學校領導層啦，咁就要 balance 翻下啦。即係評估一下你哋買嗰個 IT security、cybersecurity 嗰個嘅工具或者個方案值唔值得投資，你自己都做一啲嘅 assessment 去評估啦。呢啲係需要大家去諗嘅。咁知道大家嘅一啲嘅 challenge， 陣間我有啲嘅 plan 或者一啲免費方案係我哋嘅 service 所提供俾大家，我轉頭會同大家去再講一講嘅。
咁另外咧有三點咧，就即係希望大家去有啲嘅得着去諗一諗咧，就係、是、大家要知道你哋學校裏邊最重要嘅資產乜嘢。就頭先講到嘅你哋嘅一啲嘅 file service 啦、啊，你哋要 identify 咗邊個重要嘅，做一個加重嘅保護，同埋再前啊，就之前喺 attacker 角度睇一睇，就再做一啲嘅 attack service management 啦、啊，睇一睇有啲咩資產應該刪翻住佢嘅。咁另外啲 data 啦，你 data 摆喺你 database 里边嘅，好多时你要 assume 噶啦，因为你最强嘅盾都好啦，把尖过你个盾嘅矛咧，系总会面世嘅，呢个好真实嘅，呢个好真实嘅，所以你不断 upgrade 你嗰个盾，而有时咧白物都会有 sore，因为另外黑暗嗰一方咧都系好强大嘅，好强大嘅，咁有时都要 assume 啦，如果我假设间机构不幸真系去受袭嘅时候，咁点算好咧？咁其中一个就系你哋嘅 data 啦，你本身嘅 data 存喺里边嘅 file server 里边咧，会唔会加个呢个提醒？希望都做嘅，即系加个 encryption 先。加個 encryption 先，如果不幸係真係被攞走嘅時候咧，佢都攞咗一啲 data 咧，係 encrypt 咗嘅。咁如果 touch 真係發生嘅時候，報翻 PCVD 嘅時候，你都可以喺嗰個 form 度填翻，係真係唔好再發生咗。但係咧，我哋用一個好強嘅 algorithm 咧，係 encrypt 咗啦，所以 attacker 唔可能知道嘅。咁亦都係一個好穩陣咁樣嘅一個其中嘅措施啦。咁三點咧，大家要去留意翻嘅。咁大家今日咧就喺度嘅时候咧，已经系非常好啦。即系一个第一步嘅时候啦，希望可以今日一个嘅 sharing 由我啦，同埋之后嘅专家嘅讲者咧，系希望可以令到大家去 aware 到即系呢个嘅重要性。而当中有好多系学校里边嘅主管人啦，咁希望透过你哋嘅影响力咧，同翻你哋学校咧做翻一啲嘅实际上面嘅一啲嘅 training，起码你。俾到學校嘅老師聽，或者揾到一位負責人，可能 IT 嘅老師或者 IT 嘅 technician，你一定要話俾佢聽，cybersecurity 係佢嘅責任嚟嘅，係要將呢個責任交翻俾佢，等佢諗辦法去提升翻學校嗰個保安情況。另外中間要你哋要有一啲嘅，即係啲 policy 啦，建立出嚟啦，就會有一啲嘅。當中頭先講啲 backup 啊，啲 有啲係加密咗佢嘅 data 本身嚟 file server 入面嘅 database 啊，咁你哋要建立呢啲 framework 啦。但係呢個今日嘅時間實在太過少啦，即係當中我所講嘅咧，就希望係俾大家一個闊啲、宏觀啲嘅 picture，同埋都話俾大家聽，今日聽完全日半日嘅 course 入邊咧，其實都唔夠嘅，因為 cybersecurity 講緊係一個嘅。前啦，系需要好多年嘅经验去工作，同埋咧系不断咁进修，先可以真正帮到大家。咁变咗系乜嘢咧？就系、是、大家首先要 awareness 知道，其实有好多嘢做嘅，而呢个 threat 系非常之大嘅，大家系值得需要大家去花啲时间同埋心思去加强自己嘅 cybersecurity 嘅。不论喺人里边啦，你中间嘅一啲嘅工作嘅流程啦，或者喺呢个系统上面嘅 upgrade 啦，都系需要去谂去做嘅。咁头先我提到啦，就系、是。我哋有啲嘅 service 啦，我哋会有啲嘅 free service 啦，系会摆喺度嘅。好似头先提到咁样，咁当中我哋是 free service 我哋会摆咗我哋嘅网站里边嘅，呢个审案者网站，我都建议大家去多啲去睇一睇。同埋而家有个抽奖喺度嘅，应该未完嘅，前排送咗部比亚迪出去嘅，嚟紧上次送咗部系送海豚，好似而家送海豹啊，我记得啦。咁上下啦，咁上下都冇去留意，因为好似得一部啊，即系希望大家抽到啦，可以大家去上去 download 个 app，即系希望帮大家。而我哋去搞举办呢啲活动嘅时候咧，我其他同事去举办活动嘅时候都希望可以提升到真系市民你哋，即系对于网络安全嗰个重要性咯。同埋事实上咧，除咗网络安全里边咧，deception 咧就唔系我嗰范嘅吓，所以就阵间想去讨论嘅话，都可以讨论下，但系就唔系我自己处理嗰范嘅，即系关于啲即系骗案嗰啲。咁但呢个网站都好好嘅，即系譬如你哋即系好多阵时上网买嘢啊啲嘅时候咧，见到一个电话或者见到 email 又好，或者收税户口都好，你哋唔系好肯定，想去谂一谂嘅话咧，你 check 就系帮到你嘅，因为基本上。我哋全港系接咗好多报案，即系每日都好多人去报案，咁咧就储住咗庞大资料库里边嘅。咁我哋喺庞大资料库里边咧，如果之前有个市民报案，从一个电话喎，呢个电话系 suspect 嘅话咧，我哋就放咗落去啦。咁你打咁啱，另外一个市民打同一个电话咧，见到有报案喎，咁你当然系冇俾钱啦，系咪先？
之外咧就除咗 secure pool 之外咧，有啲嘅組織咧，譬如 HKILC 咧，佢都要提供一啲嘅掃描嘅服務嘅。咁佢咧就係針對住網站嘅，針對住你學校嘅網站嘅。我先提到咧，有一個 attack，有一個攻擊咧，就係、是、透過佢網站做第一個跳板再攻擊佢啊嘛。咁如果跟個 calculator 咧，就去翻 HKILC 嘅網站咧，去安排一個同 ILC 做一個免費嘅網站掃描嘅。咁呢個多謝幫大家，同埋如果大家頭先提到，依家咩人夠膽講自己網站非常之安全，或者非常之 update 曬、patch 曬，冇乜漏洞嘅啦，咁就可以真係趁一發揾到你之前，自己做咗去補咗呢個窿佢先啦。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是、關於 email 啦。頭先 email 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叫做重要，而係 hacker 賴嘅攻入大家嗰個多嘅網站嘅。咁我哋係會定時定候啦，定時定候咧係會舉辦一啲嘅 email phishing 嗰啲 campaign 嘅，即系 anti email phishing 啦。但係咧就即係今年呢個咧就喺即係過去咗未來啦。咁咧頭先就提到個 Single Defender 嘅網站咧，就係、是、當我哋有呢啲生活動作出嚟俾大家嘅時候咧，咁大家就可以第一時間見到，可以攞到呢啲咁好嘅 service 啊。因為一般看坊間做嘅時候咧，都係去收費嘅。但係你好得我哋整呢部門嘅話咧，我哋擺喺嗰度就係希望真係免費幫到大家嘅。同埋我哋頭先講到漏洞咧，第三樣嘢話係漏洞咧，嗰個 hacker 好常見，係攻入大家 network 嘅咧。咁需要揾一啲嘅漏洞咧，係更加緊要嘅。頭先提到咧，一個 attack surface management 咧喺外間睇嘅啫，好快即係外間去睇一睇有啲咩開，有啲咩搞掂。咁而呢一個 hunting 咧 campaign 咧，更加再深入啲啦。直頭我哋同一啲嘅機構合作啦，即係公司型組織合作啦，一啲嘅 cyberpunk 嘅初創組織合作啦，佢哋好似一個紅隊嘅角色啦。直頭咧係會做一啲嘅我哋嘅 pen testing 啊，去對你對一個企業、對一個機構嘅一個網絡咧，做啲嘅好似模擬一個黑客已經入侵緊、攻擊緊咁樣，然之後揾啲漏洞出嚟，再協助佢去補救翻。咁呢啲活動咧，我哋都係會定，係會不定期嘅時候定時會舉辦啦。大家出翻嚟啦，最緊要就睇翻在我哋嗰個守望者嘅網站啦。另外啦，關於 email 嗰度咧，就恆常都有嘅，恆常都有嘅。我同 Hong Kong U 啦，同一啲機構都做一啲嘅合作啦，做咗合作。咁我哋develop 咗同 Hong Kong U 啦，develop 咗一個 software。咁個 software 咧係幫助到咗你哋嘅 users 咧，去發現一啲可疑嘅 email 嘅。咁佢就會當佢見到一啲可疑嘅 email domain 嘅時候咧，就好似見到咁樣啦。佢會將個標題改咗去 from new senders 咁樣啦，即係有個人想扮一間機構，將個 domain 改咗少少，可能 L 轉咗一咁樣，希望即係扮到係個機構嘅時候咧，佢就會 flag 起咗佢啦，一個新嘅機構，同埋都會有啲紅色嘅字眼出嚟提醒個用户呢個 email 有問題喎咁樣。咁最後咧就頭先我講到我哋好緊張嘅守望者網站咧，呢個 QR code 都喺度嘅，咁大家有需要就可以去 download 翻。咁就係我今日嘅 sharing 啦，就係咁多。咁最後咧都會有一個Q&A session 嘅，如果大家問題都可以留翻，我轉頭最後先問。多謝各位。